愛的暗號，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帶路，心思精細總有分數，當苦惱冤案總破得到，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機警的我總有一套，問誰買力實力我認最好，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勞儀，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一心偵緝到底，絕對機警偵探出位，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追根究底，始終偵緝到底，撞破艱險的計中計。點解會搞成咁㗎？你做過啲咩嚟？我邊個冇做過？唔關我事㗎。乜你以為就咁樣就可以毀滅晒啲罪證咩？可惜啊，天網恢恢。你睇下你啲罪證。咁人哋諗住 BB 都半歲大啦，咪俾啲 baby food 佢試下咯。點知呢度周圍都係。咁你就諗住毀屍滅跡唔俾我知啦喎？咁人哋驚你嬲啊嘛，點知你咁叻咩都睇得穿嘅啫。使乜講？如果唔係你老公，我點叫做古靈偵探啊？BB 頭痛頂啊！你又知？哇！翻工帶埋奶樽，低智慧都知啦。冇計啦，皇帝仔大食啊嘛，成晚咬到我。哇，于 Sir 啊，你又踩完夜間再接日間，好易殘㗎你。呢啲叫閨房樂，你哋呢啲寡佬唔明㗎啦。正所謂啊，得閒湊 BB， 老豆都變媽咪。好清楚，一啲問題都冇。我唔講住啦，我要做嘢嚇，拜拜。Morning Sir，哇，Morning Sir，搞咩啊你？頭又唔梳，衫又唔燙，喂，俾人見到用乜嘢破壞晒我哋重案組嘅形象啊？嚇！喂，老 Sir，你部電子手錶新買㗎，好型仔喎。俾你識貨，呢部嘢咧有齊晒所有最新功能不特止，仲有最先進嘅 GPS 全球定位系統，3日禮物嚟㗎。好靚啊！老 Sir，啱收到通知有命案發生。點啊，小白 Yes Sir。你估呢一單會唔會係密室殺人事件啊？嗰個老 Sir 真係小氣啊，係都要人哋塞埋同一架車度，慌死人哋坐蝕佢架車咁。車啊，梗係我嚟坐㗎啦，你唔坐都蝕㗎啦。喂，係咁大件事？得，我即到。大嚿，即刻轉咗。吓？轉咗？我哋而家去轉咗啊！10萬火急，時空有變。哦，轉咗。我冤知我有冇嚟嗰啲啊？無啦啦走去邊啊？唔清楚啊！於 Sir 講到10萬火急死人落樓咁樣，佢話一定要去喎。咩啊？點啊？羅 Sir，初步檢驗死者胸口有明顯刀傷。唔好意思啊，羅 Sir，遲咗少少。你講咩意思啊？係啊，而家做人父母真係甚艱難啦，即係話收到我老婆電話急 call，佢話街口嗰間藥房咧執笠大清貨，最後今日，咁我趕去啦，好彩執到幾包紙尿片咋，如果唔係啊，真係走寶啦。你唔係啊嘛？走去買紙尿片？冇計啦 ，B B 而家食得多屙得多啊嘛，一日要換好多紙尿片㗎，真係揾食艱難啊！誒 B 有咩發現啊？係確認，日本爸爸。誒，咪試啦。初步睇嚟，死者係俾人用利器刺中心臟致死。由傷口嘅大小判斷，兇器好有可能係一般嘅匕首之類。佢手上面嘅傷痕，嗰啲應該係俾同一把利器割親嘅傷痕。一刀又吉正個心臟，都好準啫。啊係咧，萬華姐啊，
，sorry， 我 Sorry， 漫畫呢度美國受訓，呢位靚女啱啱新調嚟嘅鑑證科同事，叫做陸安彤。你可以叫我做 Icy。 hi。怪之得佢咁酷啦，改壞名啊！鑑證有咩發現？我喺茶几上面揾到2隻飲過咖啡杯，但係杯上面並冇留低過任何嘅指紋。另外大門亦都冇爆門入屋嘅跡象，而現場亦都唔似有發生過打鬥嘅痕跡，所以到目前為止都仲未揾到任何疑似殺人嘅兇器。好明顯，茶几上邊有2隻咖啡杯，即係先前咧兇手同個死者咧曾經飲過咖啡，到門冇俾人爆破過，即係兇手同死者係熟人。咖啡杯上面冇指紋，即係話好明顯啦！兇手行兇之後，清理個現場，攞走埋兇器。咁即係話呢單係謀殺案？咁又未必。如果我冇估錯，呢一單應該係自殺案。你憑咩咁肯定佢自殺？大家唔覺得好奇怪嘅咩？兇手既然有時間抹走杯上面嘅指紋，仲帶埋件兇器走，點解唔索性帶埋呢一對咖啡杯走咧？如果死者係自殺嘅，點解現場揾唔到兇器？你冇話俾我聽，兇器有到腳走咗去啊？羅 Sir， 你問得好，個答案我仲未諗到。玩下啫，冇嚇親大家係嘛？一啲反應都冇，咁樣仲唔係自殺？你咪神探，諗咗咁耐，諗到啲咩啊？啱諗到。喺呢一個抗兇器上面，好明顯係少咗一條彈弓，再加上死者而家死亡嘅位置，佢心口嘅血冇可能擠到咁高咁遠，擠到上玻璃門上面。再加上門框有被刮花嘅痕跡，同埋死者手掌上面有被割傷嘅傷痕。如果我冇估錯，成件事應該係咁嘅。死者為咗要製造兇手嚟過嘅假象，首先沖咗2杯咖啡，然後飲咗佢又好，倒咗佢又好，最緊要就係抹乾淨晒杯上面嘅指紋。死者跟住就喺個抗兇器上面拆咗條彈弓落嚟，再利用呢一條彈弓，一邊綁住把刀，另一邊就扣住玻璃門嘅門框，最後對準自己嘅心口一刀拮落去，跟住鬆手。呢一把刀就會隨住呢一條彈弓嘅彈力，由呢一個玻璃門出聲就飛咗出去，跌埋落海，咁就神不知鬼不覺啦。於是乎，大家見到咁嘅情形啦，自不然相信呢一單就係兇殺案啦。但係死者點解咁樣做啊？咁就要問翻佢先知啦。總之咧，而家只要揾到嗰件兇器咧，就可以證明我嘅推測係冇錯嘅。你講啊，出邊大海茫茫，點啊？羅 Sir， 麻煩借你嗰部最先進嘅電子手杖用下。你想點？唔該。嚟啊！拆條彈弓出嚟。佢搞咩啊？聽埋落去你咪知咯。喂，你想點啊？喂，你乜嘢嚟啊？多件生日禮物啊！Sir， 水警灣人咧根據 GPS 全球定位系統咧，果然喺兇案嘅現場咧對出嘅海底發現咗你嘅電子手杖喎。仲喺呢10公尺以外咧揾到個連住彈弓嘅匕首。鑑證科發現過之後啊，證實條彈弓咧係由死者屋企個抗兇器咧拆出嚟嘅，而喺匕首上面嘅殘餘血跡同埋指紋咧，亦都證實全部屬於死者嘅。據法醫方面證實，把匕首大細同埋形狀同死者身上嘅傷口極之吻合，咁即係話把匕首應該就係殺人兇器。哎呀，相差成10公尺咁遠，點解唔計埋啲紙尿片吸咗水之後嘅重量咧？真係失敗。咁都唔可以證明死者一定係自殺嘅，你唔俾個兇手佈嘅局咩？嗱，我問過啲鄰居啦，據講死者係一個病態賭徒，曾經欠下大耳窿呢一筆巨債。喺半年之前，佢同佢老婆已經離咗婚，對仔女判咗俾佢老婆所養。咁我哋都查過啦，喺2個月之前佢就買咗份保險，保險金就值成1000萬咁多。
喂，好明顯啊！佢今次扮俾人謀殺，就係想嗰筆保險金，然後就俾佢老婆仔女做呢一個安撫金啊嘛。哎呀，早知今日何必當初啊？你話咪？啊，于 Sir 你都幾醒喎，咁嘅古惑橋你都識穿嘅。咁今次都要靠羅 Sir 嗰部電子手杖先得嘅。你仲好講，無啦啦掟咗我部電子手掌落去，浸個鹹水縮埋，開心喎！咁冇計嘅，羅 Sir 你嗰部電子手杖有 GPS 全球定位系統，去到邊都揾到。嗱，為咗破案，犧牲小我完成大我，冇所謂嘅。好嘢，羅 Sir 今次又立大功啦！我哋恭喜羅 Sir， 希望佢升官發財啦！恭喜恭喜恭喜！恭喜羅 Sir， 好嘢好嘢！羅 Sir 好嘢，羅 Sir 好嘢！哇！乜 BB 喊得咁凄厲都唔理啊 ！BB 咧，我聽到喊得好緊要㗎。姐夫，如果你想聽你 BB 把喊聲，冇問題。原來你用咗 BB 嘅喊聲做鈴聲啊？點止啊！我呢個手機嘅鈴聲都係一樣，我覺得係仆鬼咗你哋啊！你個個嘅喊聲鈴聲都一模一樣，人哋打俾你哋啊！你哋邊個分到邊個啊？點會一樣咧？嗱，我呢一把咧就係你 BB 肚餓嘅聲。嗱，聽下，呢把咧就你個 BB 賴薯薯賴臭臭嘅聲。嗱，呢把咧佢就扭眼瞓嘅聲。係啊。我分唔到嘅，把把聲都一樣嘅。姐夫，你連你個 BB 嗰把聲你都分唔到，你點做人老豆啊？唉，仲係自己係古靈星探添喎。係偵探啊，唔係星探啊。係星探。晶晶咧？頭先 BB 喊到拆天咁，可能喺入面餵奶啦。哇！咁偉大嘅場面點可以冇咗我㗎？餵奶喎，講少啊！乜你入咗嚟啊？你頭先叫我咩話？我見你嬲住外母件衫，我以為你係佢啫嘛。我嬲住阿媽件衫，你當我係阿媽；如果我嬲住嫲嫲件衫，你當我阿婆噶啦。我知喺你心目中，我一早做咗黃面婆噶啦。你諗咗去邊啫？我幾時又當你係黃面婆啫？我明嘅，湊咗仔成半年啦，唔做黃面婆啊，都變咗做肥師奶啦。就算你係師奶，都係全世界上面最靚嘅師奶，係一個美貌與智慧並重嘅靚師奶，冇人靚得過你噶啦。真嘅？梗係真啦，我幾時呃過你啫？算你啦。哎呀，唔見咗啊！死去咗邊啊？你揾乜嘢啊？你唔係要入嚟餵仔飲奶嘅咩？係啊，我頭先明明沖咗樽奶噶嘛，跟住俾人打電話嚟喎，我咪同佢傾咗一陣咯，跟住唔見咗奶樽啊，去邊啊？喺呢度咯。大姨啊，唔好客氣喎，我自己 OK 得㗎啦。傻姨咧就乜都識，係唔識客氣嘅啫。你就 happy 啦，一家大細搬嚟外家住，晚晚有住家飯食，嗱喂，我得翻一個人啊，餐餐食自己咋。所以今日 OT 完啊，咪叫你上嚟食飯咯。嗱，你記得食翻夠半啦。哇，咁我個女啲 OT 錢啊，咪揾埋都唔夠你食。哎呀，你估我想開 OT 嘅咩？你知唔知啊？有陣時一個人衰起上嚟咧，真係行步路都打到褪㗎。唔係一線牽有咩事啊嘛？頭先咯，差唔多收工嗰陣時啊，有個女客人嘅屋企人上咗嚟嘈，仲差啲搞到報警咁滯。咁佢嘈咩啊？咁我哋之前咧就安排咗兩個客人相睇啊嘛。咁點知個女人咧就俾人騙財騙色喎，後嚟咧就搞到食藥自殺，而家仲喺醫院嗰度未醒㗎。咁頭先咧佢細佬咪走上嚟大吵大鬧咯，話要告我哋喎。咁你介紹咗個咩人俾佢識啊？咁我哋一向都係根據佢哋提供嘅資料，然後安排相睇㗎嘛。咁之後發生咩事，關我哋咩事啫？可？所以我話唔做中唔做保唔做媒人三代好啊！哇，萬一個女人死咗，咁你咪變咗間接殺人兇手？唔係咁大劑啊嘛？咁啊唔使擔心嘅。嗱咁啦，聽日你去醫院同人哋講翻幾句好説話，咁希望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啦。一日都係嗰個子情啊！個老豆就話幫佢兄弟開餐館啫嚇，咁佢自己大人大姐學乜人走去讀書啊？搞到我哋而家一線牽踢晒腳。計我話最黑都係張 Sir， 忽然間天各一方，諗起啊都戥佢凄涼啊！好彩正義份人擔錢唔偷食咋，如果唔係要人等幾年啊，哼，實定散硬。喂，話時話，我哋都好耐冇見 DIE 班舊同事啊，唔知佢哋而家點咧？嗬？
個半個，算得係乜嘢？跟我嚟！書記放開人質，你嘅命重包圍。為咗拯救全世界，我已經準備作出任何嘅犧牲。我而家就先揾佢做陪裝。哎呀，我暈啦！喂，係真㗎！快啲唔好咁認真啊，照劇本啊，俾飛虎隊制服啦！唉。你哋班反恐特警果然身手了得啊！咁啊，梗係啦！為咗確保金牌選手嘅安全，所有參與反恐演習嘅特警個個都去過蘇格蘭場受訓，肯定喺1分鐘之內可以拯救人質，解決所有危機。我以為扮晒李小龍上身咁就好得㗎，遇到你呢班特警嘅精英，乜要扮下聲風哇！講啲咁嘅嘢，今次大鑊啦！喂，呢啲特警。李小龍呀！小龍上路，大路擺明。你可以侮辱我，但係你唔可以侮辱一代宗師李小龍先生。聽到未？張正義。Hello， 又到咗警訊自受歡迎嘅環節，法證群英嘅時候啦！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李人，今日好開心帶大家嚟到化驗室去講另一位當今世上至靚仔、至有型嘅法醫官 Pierre， 跟我嚟啦！飛仔裏面啫 ，Hello Pierre。Bonjour à tous。我知道好多朋友對法醫嘅工作同埋解剖屍體嘅過程咧好有興趣㗎噃。絕對冇問題。其實咧，但係咧，我諗大家對你嘅私生活更加有興趣㗎。私生活？好似你嘅美滿婚姻生活咁咧，我知道你係一位好好嘅賢內助㗎噃，係咪？都係嘅。咁樣你有啲乜嘢想同呢位咁支持你嘅賢內助講啊？有咩講？不如你用法文喺鏡頭面前同佢講聲 I love you 啊！真係要講？喂，梗係啦，講啊！好，我講啊。Je t'aime。其實 je t'aime 咧，即係法文啊 I love you 咁解。je t'aime。但好啊，呢度已經夠晒凍㗎啦，仲要聽你哋兩個講埋啲咁骨痹嘅嘢，點頂啊？你哋做埋佢啦！你唔係啊嘛？咁嘅嘢再出？係啊，Sir啊，家下啲觀眾啊唔中意睇硬料㗎啦，佢哋中意睇啲軟性啲嘅新聞。你睇而家啲頭條就知啦，唔係個個觀眾咧都頂得順湯師嗰啲嘢㗎。弊在更加冇人中意睇你兩公婆對住鏡頭喺打情罵俏咧。唔該你做嘢唔好咁冇嚟搭手好唔好啊？呢全部都係啲投訴嚟㗎，唔係投訴你做事公私不分，就係投訴你成日掛補妝，阻慢晒個拍攝進度。Sir 啊，呢啲觀眾邊識嘢㗎？而家進入高清嘅年代㗎啦嘛，我要化靚啲個妝，名間嚟影響我哋警隊嘅形象㗎。你咪話我唔俾多次機會過你啊！喺嚟緊下個禮拜嗰個真人 show，你做得醒醒定定，好好睇睇至好啊！如果仲有啲咩出錯嘅話，你練腳骨力都得㗎。你哋做咩啊？翻藍必啦！細路，你老豆開嘟嘟，細路。哎呀，
呀，咩都驚啊！你就好咯，你生完 BB 個身材都 keep 得咁 fit 嘅。嗱，位我啊，食嘢都鏡住啊，驚上鏡肥。你好似我咁啊，一日到黑湊住個 BB 啊，一係咧就餵奶，一係咧就話換尿片喎，想唔 fit 都幾難啊！喂，聽講你正話講嗰啲嘢有一半都係你屋企人做㗎喎。所以我先搬翻屋企住啫嘛。如果要我成日湊住個 BB 啊，我寧願翻工啊，捉晒好過啊！都唔係啊，其實 BB 都好易湊啫嘛，佢對住美人咁耐啊，都冇喊過半句。咩啊？你未聽過咩？小朋友係中意靚女㗎，你咁叻啊，自己生翻個啊！你估佢唔想要等我家姐翻嚟先有得傾啊？喂，係咧，咁耐冇見，大家做嘢做成點啊？哦，幾好啊 ，Madam！早2日啦，正義參加反撈訓練，好刺激啊！正義呵。講起刺激啊，我仲刺激啦！先2日我做警訊訪問阿 Pierre 喎，咁喺停屍間裏面啦，做下條屍突然彈起身喎。有呢咁嘅事？唔使咁緊張，條屍咧係 Kelly 扮嘅，佢話頂唔順停屍間啲冷氣，所以咪彈起身咯。你哋就好啦，日日都有咁多刺激嘢發生，難為我啊，淨係湊 BB 好悶噶嘛。啊係啦，話時話啦，阿費 Sir 退咗休喺蘇格蘭嗰邊唔知點咧嗬？哦，我今日收到阿費 Sir 張明信片啊。係。佢話喺嗰邊開咗間餐廳。哦。賣 cake。賣 cake？咁即係賣蛋糕？啊！呢個費 Sir 啊，玩食字玩到翻自己老家喎。你仲記唔記得咧？阿費 Sir 嗰個金句啊，咩 Three carpenters are smarter than Mr. 豬喎。我話俾你聽啊，諸葛亮啊，唔係姓朱嘅，係姓諸葛㗎。你記得？喂，有一句咧係 Happy brother his wife 咧，記唔記得啊？記唔記得？梗係記得啦，順德歌情永遠失手耳㗎啦嘛。搞嘢喎！諗翻起以前 DIE 啲日子咧，真係開心過而家好多喎。都唔係啊！嗱，而家大家都幾好啊，有表現有進步。哎呀，夠鐘啦，我唔講啦。Madam 我俾翻 BB 你先。哎呀，我要做 facial 啊！美人，你去飲咩？唔係啊，我之後咧跟住要拍嗰個警訊嘅真人 show 啊，咁我梗係唔靚出鏡噶嘛。你唔係話過2日嗰個突擊掃黃真人 show 啊嘛？係啊。我同小鳳姐都有份喎。係啊。唔係㗎，嗰個 show 我都有份喎。咁我哋 DIE 可以又再喺埋一齊咯。做 facial 啦，一齊做 facial 啊嘛。好啊！好啊！Hello， 又到咗警訊嘅時間啦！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美人。今日我好興奮，因為我會帶大家去參與一場突擊掃黃行動。而呢項行動嘅主持人有我哋重案組嘅 U Sir。U Sir， 呢項行動嘅詳情係點嘅呢？簡單嚟講咧，呢一次突擊掃黃行動主要就係打擊區內嘅色情場所。而呢一個突擊掃黃行動，除咗有我之外，亦都聯同咗2位警隊嘅精英，張 Sir、謝 Sir。OK。幾緊張啊，爭啲又掠。喂，阿美人啊，我正話有冇窒啊？點啊？你頭先就係對咗嘅鏡頭笑同埋岌頭咋？窒乜鬼啫？使乜俾個大頭你啊？咪就係，我哋又咪第一次掃黃，使唔使咁緊張啊？咪就第一次上鏡啊嘛。係啦，萬一班友反抗，咁點算啊？小鳳姐，你唔使咁驚青嘅，入邊有晒劇本㗎啦。無論嫖客同埋嗰個妓女都係臨時演員嚟嘅，唔會有事㗎。嗱，朗哥就有經驗啦。總之陣間個個靚仔仔，我扮靚啲，準備等記者訪問啦。乜呢次行動唔係保密嘅咩？點會有記者啊？你方唔係有人放料出去咩？哦。咩啫？咁如果唔搶翻個頭條啊，我點會有機會入到娛樂圈啫？出發！ Yeah！ 話晒我哋今次呢個突擊掃黃行動，就咁搭 lift 上去，好似唔夠氣勢咁啊！于 Sir 講得啱喎，幾時見過飛虎隊搭 lift 上去捉賊㗎？黃店隔 lift 有牌知道，行樓梯。Let's go！ 總之啲樓梯咁鬼高啊，就唔扮應搭 lift 啦。幾時先到9樓啊，一哥？就算硬到上去啊，冇力掃黃啦。你哋唔好數住，唔好望住，咩都唔好諗，廿下好快到㗎啦。於 Sir 講得啱啊，你咁行就行啦，咁多嘢講。得唞下先啊！唞咩啊，小鳳姐？咦？
由甲咁快到㗎？我哋明明行咗。但真係9樓喎，唔好講咁多啦，事不宜遲，立即行動。啊 Come on， 9位，警察插埋。呀，拍得佢門啊！小哥，俾你啲啊，俾你啲啊。哇！咩事啊？竟然連外傭都請埋，都幾抌半啊！好勁喎！喂，你做咩？哇！報照住家菜標，可惜啊，我哋唔到嘅。正義，交俾你。喂，你有冇搞錯啊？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有乜嘢翻差館子講？我硬係覺得呢個嫖客咧咁熟面口嘅，最警拍嚟拍去都係嗰兩個臨記，梗係熟面口啦。係行啦，嗱手飲添。BB，你爸爸就好啦，可以同啲阿姨啲舊同事一齊掃黃。我同你掃咩啊？掃貨咋？瞓咗，聽唔到。你中鑊大鑊，所有嘅積包保你一乾二淨。我即刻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嗱，睇住啦，只要係咁易拆嘅嘢，係咪好神奇咧？哇，一攞跑啊喂！呢個係魔術表演，搞下氣氛嘅啫。大家都知啦，由於時間嘅關係。哇 ！UFO 啊 ！UFO 邊有啊？好似細結晶，我跳喎！Lucky 喎，你咪走啊 ！Lucky 喎，走啊！喂 ，Lucky 喎，你咪走啊 ！Lucky 喎，你咪走啊！大口鷹，喂，連阿婆都啱。哎，師姐啱晒啦，麻煩你幫我睇住 BB， 唔該晒你啊嚇。喂！收環成功，阿 Sir， 其實我哋做戲啫，唔需要咁認真啦。咁樣塞住佢啊，隨時焗死佢啊！掹鬼咗佢。好啦，哇！呢班人傻㗎嚇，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話時話，你個樣真係好熟口面㗎，你係咪臨記阿頭啊？喂，之前嗰個家嘈好跛有冇你份做㗎？冇把可能啊！你知唔知佢係你哋嘅頂嘢嚟㗎？你咁都唔認得，冇乜錯，屈啲咯！你碌大對眼同我睇清楚。真係頂嘢啊！真係啊 ！sorry， 我哋可能搞錯咗啊！我哋唔係去9樓 A 嗰間雞竇咩？係咯，我正話嗰層係6樓嚟㗎，你有冇睇錯啊？死啦！咩事？下邊好多記者等緊啊！唔係冷靜。嗱，呢層我遲啲同你解釋。而家首要任務咧，就要點樣去掩飾你嘅身份，唔好俾啲記者見到你或者影到你啊嘛。冇嘢嘅，嗱，再做翻晚佢張，咁啊，甚至知鬼不覺㗎。啊，幾時做嘢嘅？遲啲要特技數學行動啦！食工啊！把聲咁熟嘅。阿 Sir， 離晒大譜嘅，本來我喺 designer 屋企嗰度啊試緊化妝舞會套衫噶嘛，點知佢班友撞上嚟搞禍晒。總之你同我搞掂佢啊嚇！咁啊係，啲咁簡單嘅任務都可以搞鑊捉出嚟嘅。計我話一要革走晒班友仔。照我睇嚟咧，可以對付呢班友仔，唯一嘅辦法就係重組 DIE。重組 DIE， 正所謂塵歸塵，土歸土，垃圾歸翻垃圾佬啊嘛！呢班警隊垃圾應該就掉去佢哋垃圾房。哇！你呢個建議正到不得了啊！但係費格遜又退咗休翻咗老家啦，揾邊個人嚟先鎮得住呢班馬騮咧嚇？咩話？上頭決定重組 DIE。memo 都出咗啦，
估唔到我又可以同翻正義一齊做嘢啦！有陣時諗下咧，寧願查嗰啲陳年舊 case 都好過做嗰啲乜鬼嘢真人 show。好唔公平啊！睇爆頂係單嘢我都有份噶嘛，有乜理由你哋有得翻去 DIE 我冇份喎？你仲好講啊！你為咗捉大口鷹，將 BB 求其抌俾一個3唔識7嘅人湊啊！好彩依家 BB 冇事咋，如果唔係你真係有排驚啊！ BB 嗬？咩3唔識7啫？人哋知道嗰個伙計嚟噶嘛，先至俾佢湊啫嘛。而家 BB 咪安全翻嚟。為咗人哋推住 BB 車追你啊，追咗幾條街，追到氣都咳埋咧。我唔理啊，總之你哋有得翻去 DIE， 咁冇理由我一個人湊仔噶嘛喺屋企。咁我哋講好咗噶嘛，為咗要 BB 健康快活咁成長，你要停職1年，全心全意照顧 BB 噶嘛。如果唔係當初抽牌抽輸俾你啊，我真係冇咁蝕底啊！咁你係咪想再抽過啊？嗰副牌啊，都唔知咩牌嚟㗎，抽親都輸嘅。咁或者命中注定你要去照顧 BB 咧，你估呢份工易做㗎？好多人恨啊，都恨唔到啊！其實為咗 BB 嘅健康着想，你真係好需要貼身咁照顧佢㗎。嗱，你又當呢半年咧執行一個特別任務，暫時做住一個媽咪特警先啦。媽咪特警。真係翻嚟 DIE 人都精神啲啊！冇錯。喂，你睇下呢隻 DIE 一啲都冇變過㗎喎，我嗰個陳年電腦啊都仲喺度啊！哇！你睇下一塵不染喎，唔通我翻嚟之前有人同我大掃除過？梗係輝 Sir，你睇下佢個位啊，一樣咁乾淨，梗係佢翻過嚟。唔好傻啦，輝 Sir已經退咗休㗎啦，佢哋點會咁大手筆出埋機票請佢由蘇格蘭翻嚟先得㗎？咁啊係咯，咁你係邊個做我哋阿頭啊？會唔會係潮州音樂嘰嘰顧嘰嘰冇網管啊？你都係咪自己個自己啊？我啊，全把帶埋翻嚟啊，得閒踢下幾過癮。其實邊個做我哋阿頭都冇所謂，最緊要好似阿輝 Sir 一樣，執行呢個積極不干預政策同埋無為而治嘅精神。不過費 Sir 呢啲稀有動物嚟㗎喎，我諗喺警隊都難揾到第二個㗎啦。講真啦，如果我哋唔係賴咗嘢，都唔會翻嚟 DIE 啦。如果做我哋阿頭，咁佢賴嘢，咪賴得勁過我哋好多。由今日起，我就 DIE 最高負責人。我都估到㗎，你記唔記得有一次高層會議啊，我 Sir 俾人捉到佢打機啊？點知啊？我仲記得啊，有一次去保護外國正要睇花車，佢跌咗支槍喎，好在後尾啊，佢喺垃圾桶揾翻啫。仲有啊，我記得有一年嘅回歸紀念日升旗禮，佢企喺度睇下，中暑添啊！有啲印象，有啲印象。仲有一次啊，掃黃行動喎，一次拉咗幾10個北姑翻嚟，阿羅 Sir 忍唔住興奮得滯，攞個手機出嚟 V 晒手咁影相啊！低咗啲阿人好啦。覺得好笑咩 ？No Sir， 大家坐埋同一條船，我絕對唔會笑你㗎 Sir。Yes Sir，放心 Sir，唔會笑你 Sir。睇你啲班友，態度散漫，冇嚟紀律，簡直係警到你嘅恥辱。我唔理費 Sir 以前點管理你都好，由而家開始，我就係你哋嘅頭，所有嘅嘢都要聽我吩咐去做，知道嗎 ？Yes Sir。大家聽到啦，即刻抄翻晒舊file出嚟，睇下有咩檔案要跟。揾著，邊個俾你哋去查案啊？未學行先學走。今日首要嘅任務就係先將檔案室裏邊嘅file全部重新分類。你知唔知裏面有幾多 file 啊？入到幾時喎？長命功夫長命做，一日未搞掂，一日冇得查案。Understand？ Yes sir。喂，哥仔，你咩檸茶嚟㗎？咁澀嘅，叫人點飲啊？喂，大叔，呢度街坊茶餐廳嚟嘅啫，收你10蚊杯檸茶，係咁上下啦。要咁靚嘢，去大酒店飲啦嚇。豈有此理啊！個個有心同我作對嘅。不過費格遜啊退咗休翻咗總監，咁到底邊個先鎮得住呢班馬騮咧嚇？就咁，嗱，羅 Sir 咧就身為於子朗嘅上司啦。今次於子朗搞咗咁結嘅嘢，咁我諗個羅 Sir 你都要負翻多少責任㗎啦。王 Sir， 我睇你講嘅説話冇人會明嘅。哎呀，最緊要羅 Sir 你明嘅啫。你知我份人啦，不嬲就係對事不對人㗎。嗱，以事論事啊，今次重組 DIE 呢個咁好嘅 idea，由阿羅 Sir 你親口提出啊，咁領導 DIE 嘅重任，
真係非阿羅 Sir 你莫屬㗎。黃 Sir 講得有佢嘅道理嘅。如果大家都冇異議嘅，就咁決定啦。好啊，羅 Sir 就係最佳人選啦。哎呀，羅 Sir，你睇兄弟幾支持你，真係眾望所歸啊！換作係我，唉，一定當仁不讓啦。喂，咁啊，我哋個個都睇好你㗎。你去到 DIE 一定大有作為。咁呢個歷史重任，我交俾羅 Sir 你啦。你班廢柴，竟然夠膽笑我！你哋睇住你，我唔搞到你個 DIE 雞毛鴨血，我就唔叫羅有幸。搞咩啊你哋？喂，羅 Sir，我想定同攞人啊！羅 Sir，我哋 BBQ 啊，啱啱啊！羅 Sir 啊，你都嚟整翻件啱晒你嘅豬扒先啦！羅 Sir 啊，羅 Sir，而家啲火好靚啊，啱啊！ BB 叫羅 Sir 啦。Hi。喂，咩得英？你咪放緊大假嘅，你早嚟做咩啊？我一個人食啊，唔知食咩好啊！咁見到嗰個 BBQ 鋪頭大減價，買埋啲雞翼啊、腸仔同大家一齊 BBQ 咯。羅 Sir 食晏未啊？嚟啊，一齊啊，多個人多支叉啫嘛。嚟啊，牛丸好靚啊！咁得閒出嚟 BBQ，當我分好晒啦咩？哎呀，勁 easy 啦，一早分好晒啦，等你翻嚟過目啫嘛。真係分好晒啊嘛！真係㗎，啊你唔好信啦。係得咁多咋？有其他咩？其他喺呢度啊，羅 Sir。咩話？仲有咁多其他？其實咧啲 file 真係好難分㗎，好似其中有幾個案件咁樣啦，先奸先殺，後奸後殺，唔奸都殺，奸到一半，然後殺咗之後再奸埋嗰一半，咁啲 file 好難分，咪分咗去其他咯。係啊，仲有啊，好似呢幾個咁，唔知擺喺打劫案好啊，定擺喺謀殺案好？誒謀殺案啊，都有好多種噶嘛，有俾毒死嘅，揾槍射死嘅，用刀吉死嘅，揾繩勒死嘅，仲有啊，有啲啊俾人推落街跌死噶嘛，喂，仲有個，夠，淨係死蠢嚟嘅，分類好難咩？等我做俾你睇。做嘢果然有工作效率。點知啊？你睇啲 file 搭得幾整齊，簡直揾隻墮咁啊！羅 Sir 真係好嘢啊！不愧係我哋 DIE 阿頭啊！羅 Sir 英明，我哋高明；羅 Sir 英明，我哋高明；羅 Sir 英明，我哋高明。我咪好品。喂，晶晶，咩話？洗撞鬼入咗醫院？點啊，細姨，你冇事啊嘛？你見唔到咋？你見下睇有冇事啊？你知唔知真係好得人驚啊？我咁大個女第一次撞鬼，原來真係咁得人驚㗎！傻姨，你唔好猛咁喺度話撞鬼，究竟發生咩事啊？係咯，你無啦啦點解會走嚟醫院嘅？呢個都係子朗咯，子朗叫我探嗰個女卡人啊嘛。咁我咪以心為心買咗扎花，走嚟醫院嗰度探佢咯。我仲記得我嚟到醫院嗰陣咧，大概係6點鐘左右。點知我嚟到先知道個女卡人喺1個鐘頭之前就啱啱斷咗氣，結果人就探唔到啦，仲俾佢嗰個惡死細佬啊鬧到我狗血淋頭。唉，一個人衰起上嚟咧，真係頭頭碰著黑㗎。我諗住走啦，點知竟然咧 lift 都壞埋，唔係啊嘛？咁咪行樓梯咯，誰不知行到半路中途啫。唔係咁得人驚咁猛鬼啊嘛！係咯，個電錶房點會無啦啦有條死屍喺度㗎？我點知啫？知道我就唔會走入去俾佢嚇親啦。啲警察啊好離譜啊！而家撞鬼嗰個係我啊，我係受害人啊！佢哋而家當我賊咁啊，捉住我問東問西，最衰都係你啊！總之搞到我撞鬼。哎呀，佢哋話咧，會唔會嗰個女人認定係我哋一線牽壓到佢變財變色，跟住死唔眼閉？而家翻嚟揾阿細姨，你報仇唔係㗎，佩佩拍我啦！子朗你而家點啊？阿姨你冷靜啲，呢個世界邊有咁多鬼啊？查實就有人嚟醫院嗰度偷屍，運送途中啊驚動到一啲人，咁啊急起上嚟求其掟去電錶房咯。係咯，放心啦，呢啲咁簡單普通嘅案，相信警方好快就會查出真相㗎啦。忙就係咁忙啦。
當初咧介紹個對象俾個 client 嗰陣時咧，佢就話驚住靚仔冇本心，專登係揀咗個老實嘅，原來都係出事。早知係咁啊，嗰陣就叫佢揀個靚仔啦。唉，你而家冇事咪得咯？點啊？使唔使我哋幫你辦手續，翻屋企休息啊？吓？唔係喎，晶姐同子朗咧就翻外家，子晴同姐夫去咗美國，成家咁大，得翻我一個人啊！我今晚留喺醫院度過夜好過啦。佩佩，你陪我。吓？估唔到傻姨真係驚成咁喎。思變啊！有邊個唔驚啊？但係你頭先唔係我頭先就驚阿 Sa 姨驚，我先求其做個古仔話俾人偷師啫。其實真係思變有幾出奇啊！思變？你講真㗎？呢個世界無奇不有啊！真係思變有幾出奇先？咁我想佩佩留低咗陪洗衣，如果條屍走翻轉頭揾咗你算賬，咁咪弊死啦！啊！我哋咩燈英都會驚成咁樣嘅，你啲醜態跟住俾人錄晒啊！喂，Pierre，于 Sir， 你喺邊啊？我喺部 lift 俾人揼緊。于 Sir， 咩邊？啱啦，發生件怪事啊！行啦行啦。點啊？有咩俾我哋聽啊？咁嘅，之前發生咗件怪事，喺醫院樓梯間個電錶房度發現咗個死屍。後來我出於好奇心，於是揾咗個錄影片段嘅 backup 嚟睇，點知係咪真係影到有人嚟偷屍啊 ？Doucement, ne sois pas pressé。哦，佢話你又唔好咁心急。快啲啦，講咁耐。嗱，呢個就係死屍啦。不必你解説古怪的暗號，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心思精細總有分數。當父老冤案總破得到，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機警的我總有一套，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一心偵緝到底，絕對機警偵探出位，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追根究底，始終偵緝到底，撞破艱險的計中計。